建議大家捐嗰個錢嘅戶口咧，就捐去呢個中銀喎。咁好多人就見到中銀咧，就中銀啊不了咁樣樣，不如自己去。唔係啊，有人最重要係有人發現政府嘅嗰個戶口啊，極度接近民建聯嘅嗰個捐款戶口啊，係啊，即係民建聯都有喺度籌期啊。即係民建聯毀你家園之後，仲要即係你話捐錢俾佢搞喎，真係唔好搞笑啦，真係嗰個係殺父仇人嚟嘅嚇。嗯。咁好啊！有個網民今朝就喺度講嗰句説話，就係公道講句，喺 story 鋪自己捐咗錢嘅都係偽善撚啊！話哇呢篇嘢好大反應喎，極之大嘅議論，哇瀏覽次數69萬啊，係嘛？嗯。哇，即係唔少嘢喎嚇。咁好啊！嗱，你睇下呢啲啊，嗱，有好多網紅出聲啊，呢個就係咩 Garbage Chow 就係嗰個咩阿兔兔啊，係嘛咁啊？話如果一世偽善，咁仲係唔係偽善呢？做人都幾難啊！捐完之後，呼籲捐錢就等於偽善，唔捐錢就叫冷血啊，係嘛？捐完唔出聲，唔知你有冇幫手？嗱，咁其實如果你話即係做基督徒嚟講咧，就耶穌叫你捐錢咧，就最好唔好出聲啊，係嘛？即係捐完自己心安理得就算嘅。其實佛教都係咁樣嘅，你追求功德咧就唔應該高調嘅。呢個當年梁武帝同阿達摩嘅就都咁樣教阿梁武帝嘅係。咁你睇下佢點講。咁啊，仲有邊個啦？即係呢個素海霖啦，素海霖又講啦嚇，不如你即係佢然之後話佢同佢原地結婚啊，係嘛？又話咩啊？你覺得真係會影響到人咩？原來你呼籲係咁樣㗎，有心捐錢咧，提一句就捐啊，冇心捐嘅話，見李嘉誠捐幾多千萬都唔會捐嘅，算啦係嘛？即係呢好嗱，呢個就叫做係好 cynical 嘅人係嘛？即係見到人捐錢鋪出嚟，就覺得好睇唔順眼，咁然之後咧就即係好似獨醒撚咁樣啦。你一個二個捐完之後鋪出嚟，都係想自己威證明自己存在感啫，係嘛？咁你繼續睇落去，睇下啲人點講。偽善比無善更有用，係嘛？咁然之後，從心理學嘅角度睇咧，越多人鋪咧，就越多人容易去捐錢。嗱，呢個有 point 啦，即係有個感染力喺度嘅。你話係即係好似打卡咁樣樣，打卡咧就證明自己有份。嗱，其實咁講。即係喺香港國難當前咧，你打卡咧，其實起碼證明自己係一份子喎。我覺得就係社區呢個社群認同感啊嘛。你講